相信大家都聽過唔少有關 Sony 嘅新產品嘅傳聞，而佢終於喺29號透過線上發佈正式面世啦。冇錯，佢就係 Sony InZone 電競耳機系列。今次首先會由我 Yanky 喺發佈會現場同大家介紹一下新耳機嘅特色同埋功能，之後就會有 Vincent 嘅評測部分。想知道更加多就要繼續睇落去啦。咁我哋 Gadget Gang 咧今日就嚟到 Sony 嘅發佈會啦，佢今日咧就發佈咗 InZone H3、H7 同埋 H9 嘅精明用嘅耳筒。H3 為入門級款式，只提供有線連接，而 H7 同埋 H9 就提供 USB 同埋藍牙兩種方式連接。三款耳機連接 PS5 嘅時候都對應 3D 音效，連接電腦嘅時候可以配合應用程式設定360度空間音訊，聲音定位更加立體，打機對戰應該都有幫助㗎。只需要根據 App 嘅步驟，露出自己左耳同埋右耳，俾 App 去偵測耳朵嘅形狀，直至到電話機身有一下震動，表示已經成功對準並且影低左耳仔嘅相，咁樣就設定完成㗎啦。其中 H9 呢一款耳機特別具備 ANC 降噪功能，俾玩家更加投入喺遊戲當中。咁我手上嘅呢一款呢，就係 H9 嘅呢款精明耳筒啦。咁啱啱試玩過 PS5 Returnal 嘅呢一款遊戲，咁基本上咧戴咗上去咧，其實係聽唔到外界嘅聲音啦。咁都好 focus 喺個遊戲環境裡面嘅各種聲音嘅。咁 H9 咧呢一款耳機咧，佢就用咗真皮嘅料啦，戴上去都非常舒服嘅。而 H3 同埋 H7 嘅耳罩就採用咗尼龍物料，佩戴感都唔錯，但係隔音就會差少少。三款耳機嘅左側都配有一個咪，佢嘅重點之處在於將個咪向上推嘅時候會自動調校為靜音，可以避免玩家唔記得閂咪呢個尷尬嘅情況。左側耳罩嘅邊緣附有滾輪去控制聲音嘅大小，非常方便㗎。跟住呢，就到我去開箱測試呢隻 InZone H9 嘅耳機啦。咁又打開去睇下先。哦，有啲貼紙喎，即係充滿電競色彩啊嚇！個包裝入面咧就有呢隻2.4 GHz 嘅無線連接嘅手指啦，佢上邊仲有得拍做 PC 同埋 PS5 嘅。然後咧就係耳機本身啦，比起呢個 MX5係大隻一啲嘅，咁但係個設計係有啲似嘅，呢個 headband 啊，同埋呢個耳罩嘅位置都有啲似 MX5 嘅，跟住就送咗一條 USB-C 嘅充電線啦。測試嘅係 H9 啦，佢嘅售價係2590港元，比 H7 同埋 H3 咧佢係多咗呢個 ANC 降噪，同埋耳罩方面咧亦都用咗真皮嘅物料。而 H7 同埋 H3 嘅售價分別係1790蚊同埋799蚊。之前都講咗啲三部機嘅分別啦，而佢哋嘅共通點咧就係都係有呢個7.1嘅立體聲效、360空間音效同埋對應 PlayStation 5嘅 3D 音效嘅。俾我揀就一係揀 H3 最平同埋用有線連接，一係就揀 H9，因為佢嘅 ANC 降噪嘅效果真係幾唔錯。之後我哋就會慢慢詳細咁講㗎啦。安掣嘅分佈方面咧，左邊咧就有一個校音量嘅扭掣啦，咁亦都有一個開關呢個降噪同埋 Ambient Sound嘅降噪掣。咁另外一個就係一個 USB-C 嘅充電口，係可以一路用一路充電嘅呢個耳機。咁右邊嘅後方咧，亦都有 Game 同埋 Check 呢個掣啦，即係控制遊戲同埋通話嘅音效嘅。咁一撳 Game 個掣咧 ，Game 聲就會大聲啲；咁一撳個 Check 掣咧，通話嘅聲就會大聲啲。咁右面亦都有一個藍牙嘅 Pair 掣啦，同埋一個開關掣嘅。先講連接方面啦，用手指真係非常之方便㗎啦。插隻手指喺 PS5 或者其他裝置入面，再撳一撳耳機上面嘅開關掣呢，見到隻手指長着白色光，咁就完成咗配對㗎啦。成個過程都係3-4秒嘅啫。連接 PS5 嘅時候咧，亦都見到係已經開啟咗 3D 音效。連接 Windows PC 嘅時候咧，就可以配合呢個 InZone Hub 嘅應用程式使用。入邊有各種唔同嘅設定啊，包括 EQ 等等啦。最主要嘅空間音效個人化功能咧，頭先 Yanky 就示範咗啦。隻手指就淨係有 PS5 同埋 PC 兩個掣拍嘅啫。駁 PS4 都一樣掂，但就要拍去 PC 嗰邊。支援藍牙連接，但就似乎唔對應 Sony Headphone App 啦。咁我哋試過用 Sony 嘅手機去接駁咧，都係只可以選擇 AAC 嘅藍牙編碼嘅啫。當佢用手指接駁遊戲主機或者 PC 嘅時候咧，同時亦都可以用藍牙接駁另一部電話。
個人就覺得咧，Sony 就係想將市場上面一啲幾好評價嘅技術咧，就攻打唔同嘅範疇，所以就出咗唔同嘅產品啦。譬如呢個 ANC 降噪技術同埋個人化空間音效咧，個效果真係幾唔錯啊！亦都係一啲 Sony 好悉力除嘅技術啦。咁喺真無線耳機 XF1000XM4 嗰度咧，已經算係打響咗名台㗎啦。咁呢隻 XH1000XM5 咧，就可以話係延續咗 Sony 嘅無線降噪耳機嗰個風潮啦。咁佢嘅降噪亦都係一致得到好評嘅。咁就延續到去呢個電競耳機 H9 都玩降噪嘅，可能大家就會有個疑問啦。XM5 都係主打一個幾型嘅商務咁樣拎出街都會帶住搭車用下咁樣，所以先要降噪啦。咁喺屋企用打機係咪真係需要降噪呢？咁我自己試過之後咧，覺得電競降噪耳機咧真係幾好。ANC 降噪咧，唔少人都覺得有一種耳壓感嘅，但係用嚟打機嘅話咧，我就覺得問題唔算大。可能因為遊戲嘅聲效比較多元化，會有背景聲啦、人聲啦同埋槍聲等等唔同嘅音效。開咗 ANC 嚟打咧，投入感會更加強，立體聲效突出啦，空間開揚，亦都冇嗰種耳壓嘅局促感。連續用佢打咗幾鋪槍 game 同埋賽車 game 咧，耳仔都唔覺得攰。咁試用過之後咧，我都覺得 H9 嘅聽感咧係幾適合打機嘅。佢喺中高音嘅分析力會更加好啦，反應更加快啦。而中低音咧就冇咁厚嘅，感覺會係快聲啦、靈敏啦、多層次啦。一般嘅槍戰環境咧都真係幾容易定位到敵人嘅。但係當去到一啲劇情位咧，佢要谷啲低音啊出嚟嘅時候咧，亦都有翻 Sony 耳機一貫嗰種 punch 啊有力度嘅低音俾翻你嘅。接駁 Windows 嘅時候可以對應 InZone Hub 嘅應用程式。我自己嘅試用體驗咧，佢原本嘅 setting 個聲音定位已經做得非常之好啊！我自問都算係槍 game 手殘㗎啦，咁用咗呢隻耳機之後，表現真係好似好咗啲，殺到客人。但當我再去調校呢個 EQ 或者個人空間音訊嘅時候呢，個變化唔算話好大啊，好似輕輕好咗啲啦。呢方面呢，可能要再花多啲時間打多啲唔同 game 去探討一下啦。頭先都講咗 H9 嘅一啲聲音特質啦，算係一隻非常適合打機嘅耳機嚟嘅，同埋佢可以用呢個手指做呢個2.4 GHz 連接 PlayStation 5同埋電腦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特點嚟嘅。尤其喺依家市場上面咧，就唔算有太多嘅耳機係支援 PlayStation 5嘅立體音效，再加埋 Sony 嘅降噪咧，咁真係算係一隻暫時喺市面上一隻幾特別嘅電競耳機嚟嘅。咁你有可能會話啦，咁我係咪打機一定要買呢隻 H9 就唔可以用呢隻 XM5 呢？咁平心而論，我覺得呢隻 XM5 用嚟打機咧都唔係話唔得嘅，佢一樣有一個唔差嘅立體聲音效。咁可能一啲好高階嘅用家就可能都會用翻啲立體聲比較強勁嘅電競耳機啦，但係如果你一般玩嘅話咧 ，XM5 都係一個唔錯嘅表現嘅。咁講到尾，最後都係睇下用家點樣用嘅啫。譬如呢隻 XM5 咁啦，佢除咗藍牙之外咧，亦都有3.5mm 嘅有線連接啦，所以延遲方面又唔使擔心嘅。如果你唔係好主力打一啲競技類遊戲，唔係好在乎輸贏，即係打啲單機 game 嘅話咧，用呢隻 XM5 打機亦都冇話唔得。咁另一方面咧 ，H9 雖然冇3.5mm 有線連接啦，但佢一樣有藍牙，用嚟聽歌咧，亦都係得嘅。佢嘅音樂功能一定係比唔上 MX5 噶啦，冇 LDAC 嘅藍牙編碼啦，亦都冇 DSEE 聲頻技術等等嘅輔助。但以 AAC 藍牙耳機嚟講都算唔錯噶啦，用嚟聽歌佢喺音場嗰方面嘅表現呢，我覺得算係幾好噶，低音反應亦都夠快。用嚟聽一啲演唱會啊，或者一啲節拍快嘅電子歌曲咧，表現真心唔差。如果你係想要追求一隻耳機係會拎出街用啊，咁喺屋企輕鬆鬆打下機啊，主力係聽歌用咧，呢隻 XM5 就 fit 晒㗎啦。咁如果你反而喺屋企嘅作用主要係打機咧，聽歌係其次，而且本身出街又有另一隻耳機嘅話咧，咁呢隻 H9 就比較適合你。有讚亦都有彈啦，最後都講下 H9 有啲不足嘅地方。首先佢就完全靠無線嘅，冇咗有線連接咧，總係覺得爭咁啲。另外佢個咪嘅收音質素咧，亦都只屬一般。但整體嚟講咧，都係一隻表現相當之好嘅電競耳機。除咗打 PlayStation 5之外咧，用 Sony 耳機喺電腦上面打 Xbox 嘅 game 咧，嗰種背叛感咧，真係非常之正啊！咁今次嘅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